Hello，喂，各位損友啊，喂，嗱臨即刻報料啊，喂，其實就今日咧，HK01咧就有報道啦，係嘛？咁就有一單咁嘅嘢喎，喂，有兩條着住制服嘅狗公咧，即係前消防員啦，竟然喺酒店房輪姦嗰個飲醉酒嘅女仔喎，仲要係喺疫情期間咧，鳩人話其他嘅即係有其他嘅妹妹喺度，就等個女仔中伏。然後咧就兩條精蟲上腦嘅廢柴咧就關門打狗，輪流嚟料喎。哇！喂，呢啲咁嘅嘢啊簡直就有傷風化啦！喂，簡直係畜生都不如喎！喂，呢啲咁嘅仆街又唔浸豬籠啊，都對唔住列祖列宗啦，係嘛？好啦，根據新聞報道啦，兩條狗公被告分別係李浩田31歲同埋陳卓軒29歲。佢哋咧就被控喺2021年嘅8月20日喺旺角帝京酒店978號房，將一個26歲嘅女仔 X 夾硬嚟。案情係指咧，女事主 X 同第一條狗公李浩田本嚟咧係識咗幾年，收尾條狗公咧就睺準機會啦，重新聯絡。李浩田呢條仆街咧就用疫情限聚令做藉口啦，約阿 X 妹妹去酒店房飲兩杯傾下偈，仲拍晒心口咁話放心啦，大把女仔朋友喺度嘅。點撚知 X 一去到咧，屌你老母，個房入邊咧除咗佢咧就淨係得呢兩條準備扯好旗嘅狗公嘅啫。好啦，X 妹妹咧慘就慘在信錯狗公啦，就飲咗11、2杯之後咧就醉到不省人事，跟住咧就感覺到俾人上下其手，佢就曾經用絕望嘅眼神咧向識得耐啲嗰條狗公李浩田求救，點撚知條仆街竟然扮睇唔到，由得個同袍咧對住個女仔施暴，X 仲指證啊，佢係親眼望住嗰兩條仆街狗公眉來眼去，用身體語言示意你先定我先啊？不如一齊上啦！你抽完到我抽好冇啊？然後咧就交換位置，用力抽插個女仔，全程都冇帶套。事後咧，李浩田呢條賤種咧更加係被指逼 X 口交，仲將啲又黃又臭嘅精液咧就射去人哋塊面度。之後咧又另一條狗公陳卓軒咧就扮好心，用毛巾幫佢抹，再假惺惺送佢翻屋企。X 喺事發2日之後咧，身心受創，鼓起勇氣咧就再求助報警。一單嘢嘅性質呢，喂仲使問？呢啲係赤裸裸嘅強姦、輪姦，利用人哋嘅信任，再加成人之危，簡直就罪無可恕、賤格之極啦！喂，身為消防員啊，本嚟咧係應該係保護市民嘅生命財產，喂點知竟然淪為精蟲上腦、毫無人性嘅畜生喎，係嘛？喂，我哋嘅立場，喂，肯定係屌你老母啦，梗係屌柒呢兩條狗公啦，將佢哋嘅賤行公告天下啦，等佢哋遺臭萬年，兼且全力支持受害人啦，一定要將呢兩條仆街送去赤柱監獄執返劑啦，係嘛？喂，消防員喎，平時水你去火你來喎，喂，威風凜凜幾撚型棍啊？喂，點知除咗件制服，原來係入邊兩條淨係識得用下半身思考嘅蛆蟲。喂，正所謂畫虎畫皮難畫骨，知人口面不知心。喂，仲有一句叫做屎坑關刀，文又得，武又得，係嘛？喂，呢兩條咧就係最佳嘅寫照咯。喂，除咗識得哈哈霸霸奸淫擄掠，仲有乜撚用啊？根據控方開庭嘅陳詞同埋女事主 X 供稱咧，佢喺迷糊間就感到被侵犯，曾以眼神咧向首被告李浩田求助，但不被理會。更加令人發指到想嘔嘅就係佢指證見兩男以身體語言示意對方交換位置並接續輪姦佢。哇！屌你老母閪！聽到呢一度咧，我真係想將呢兩條狗公吊起身嚟打咯！喂，交換位置喎，當打機換人啊？定係打波換位啊？喂，你老母被夠屌啊！即係人哋個女仔用眼神求你啊！你條仆街李浩田識咗人幾年，轉個頭就變人渣，連朋友最後一絲希望都踐踏埋。喂，你哋唔係消防員，你哋係縱火犯啊！佢專登係燒毀人性嘅光輝啊！再喺上面屙督尿啊！喂，你哋呢條咁嘅消防喉咧，唔係用嚟救人，係用嚟塞住自己個屎眼嘅廢物！喂，呢啲咁嘅行為咧，唔知係消防處嘅恥辱啊，直頭係香港男人嘅恥辱啦！屌！講到呢度咧，咁辯方咧可能就會潛在一啲狗屎嘅垃圾論點啦。即係雖然兩條狗公係否認控罪，但係辯方嗰啲狗頭軍師咧，肯定係會諗一啲屎橋啊。譬如即係話
哎呀喂，可能大家都係飲大咗、嗨大咗，成件事有啲美麗嘅誤會啫。後生仔血氣方剛，控制唔到自己條小兄弟，咁可能女方當時嘅身體語言係有啲鼓勵性，咁令我哋當事人嘅誤解咗，可以以為可以深入交流呢。喂，如果人哋係真係咁樣變嘅話呢，我就一定係會咁樣搏咯。即係唔理老母個爛臭發閪解，血你老豆精蟲上腦江。我屌你啊！即係人哋受害人清清楚楚公稱用眼神求救，嚇到閪都縮埋，眼白白望住佢兩條狗公眉來眼去，交換位置輪流插入。哇！呢啲叫做誤會。你嗰條撲街呃個女仔上酒店房，灌到人哋醉貓咁樣，然後露出條狗邊，仲要一條唔夠兩條夾粉上。證據講到咁撚白，仲想賴地硬話係誤會。嗱你老母個閪就有你份啦！呢啲直頭就係有預謀、有組織嘅惡意強姦啦，簡直就係人渣中嘅人渣、狗公中嘅狗公啦！即係希望個官咧唔好俾啲咁嘅垃圾辯護呃撚咗啊！係一定係要將呢兩條社會嘅毒瘤咧着制服嘅敗類咧判到最重啊！最好咧就日日喺間房俾啲咁嘅基佬屌屎忽啦，等佢哋試下俾人淋嘅滋味啦，咁先係最啱啊！各位損友，呢單案咧都係賤格到冇朋友咯。係再次血淋淋咁樣講俾我哋知咧，有啲人咧係披住人皮，但係內裏邊咧其實係連禽獸都不如。即係無論任何人都好啦，佢着咩制服都絕對唔可以濫用職權同埋市民嘅信任去作奸犯科，傷害無辜。尤其係呢啲身為紀律部隊嘅前成員咧，市民對你哋係有期望，你哋就更加應該潔身自愛，唔係走去做一啲奸淫擄掠嘅勾當咯。即係對於呢一種令人神共憤啊、摧毀人性嘅卑劣行為咧，我哋係必須係屌到佢哋爆咯，係嘛？同埋咧，社會咧係必須係保護受害者咯，令佢哋有勇氣去指證呢啲咁嘅人渣。法律咧係必須去嚴懲呢啲咁嘅敗類，係唔可以姑息養奸咯。即係只可以咁樣咧公義先係可以得到伸張咯。即係呢啲咁嘅狗公咧先唔敢再咁猖狂咯。社會咧就必須保護受害者啦，令佢哋係有勇氣指證呢啲咁嘅人渣。法律咧就必須嚴懲呢啲咁敗類，係唔可以姑息養奸。只有係咁咧，公義先可以得到伸張咯。呢啲咁嘅狗公咧，先唔敢再咁猖狂。即係我哋嘅社會咧，先可以少啲人渣，多啲安寧咯。咁希望法庭今次咧一定要硬起身，咪撚再做放生官啦。要將呢兩條賤格狗公咧判到佢哋下半世都係間房執番揀咯，係嘛？日日就係以菊花代替溫柔鄉咯，好冇啊？